邊啊？要揾到嗰間嘢，13日。空姐介紹嘅，佢話好好食喎。間係魚心，魚心好大塊啊，好貴嘢呢個。好唔好食啊？今晚魚啦，得唔得？好好食。幾靚？幾多蝦？茶豉油啦，自己搽嘅好得意嘅，跟住遮住打聽佢，好舊嘅亂七八糟。我試下。食隻蝦先啊！爽唔爽啊？最仲想話啲乜嘢咧？Uni 係海膽壽司啊，蝦幾多？跟住咧有少少天婦羅喺嗰邊，跟住咧呢個就係我哋嗰個餐啦，有好多嘢㗎。食飽啦，幾錢啊？我都抵喎。